個燙金機啊，拍個 video 啊，因為想要拆開呢部機，搞呢個 piston。個 piston 咧應該又係入邊啲瓦蝕咗，唔係入邊嗰個 O-ring 啊，應該 O-ring 蝕咗啊。佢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一路入邊嗰啲 pneumatic oil 流落嚟啦，呢嚿嘢會發熱噶嘛，咁啊遇着熱佢咪喺度烘就黑晒咧。呢嚿嘢喺呢度嘅，褪落去，拉佢出嚟，咁啊攞嘢塞住兩頭啦。插咗嗰嚿嘢落嚟，然後抹翻乾淨呢條棍仔，應該搞掂㗎咯喎，就成個師門就插咗。咁。面就唔會變形。呢支螺絲咧就係捽翻住呢一度嘅，捽翻住呢個位嘅。咁呢度睇到另外嗰邊嘅瓦，即係喺呢度穿入去，經過呢支嘢，咁而經過呢支嘢咧。然後就入嗰邊嗰隻瓦，咁我而家索性擺翻好呢口螺絲先，咁到時就鬆翻呢口螺絲，咪穿翻嗰隻嘢啦。即係到時鬆呢口螺絲，就穿過呢個嘢，就收翻落呢度個螺絲帽。呢條跟翻呢個膠紙嘅側邊，咁呢條氣喉咧就上面嘅。連嗰個喉馬都擺埋喺度啦。